歡迎翻嚟收睇，又係我哋三條，係啊，又係我哋三條麻女嘅。即係如果有睇開有跟開 Party 同埋我哋之前嘅節目咧，你會好都認識我哋三個係邊個？如果係啱啱加入我哋，啱啱收睇我哋嘅節目嘅，跟我哋平台嘅人咧，咁樣我首先想介紹下俾大家識先。咁我就叫阿 Nick， 我叫 William， 咁我哋三個咧都係 Party 呢間公司嘅創辦人。我哋之前有做一個節目叫做 After Hour， 可以去邊睇？This round, this is a three loser。噔噔噔噔。你唔係好勁嘅咩？我哋翻嚟㗎。咁我哋 After Hour 嘅節目咧 ，basically 咧係每日搞唔同嘅遊戲啦、飲酒啦，最緊要係推廣我哋兩個唔同嘅產品。我哋第一個產品叫做 Party Original， 係幫助宿醉嘅產品，即係好似我哋啲咁嘅中年男人咧，係飲得酒多咧，但係又會頭痛，係頭痛啊、頭暈啊、冇精神啊。咁我哋就面對咗呢個問題，咁我哋就 come up with呢個產品啦。咁樣嘅銷量好好啦，反應好好啦。咁樣喺同一年入邊咧，隔幾個月後咧，我哋再出埋個產品叫做呢個維他命式。咁呢個維他命式咧，都係一樣幫助消醉，但係唔同嘅用方式啫。一個食啦，一個吸啦，一個燒啦，同埋呢個仲有一個最重要嘅 purpose 咧，係幫你戒煙嘅，係咪？可以 replace 所有煙仔。咁樣就翻嚟今日我哋嘅節目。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叫咩名啊 ？Cheers， 乾杯！呢個節目叫 Cheers， 咁呢個係第一集。咁我哋節目我哋係同之前嘅 After Hour 節目有咩分別咧？就係 After Hour more on 飲酒、玩遊戲啊，有嘉賓上嚟啦，女包上嚟啦，每一集就係飲酒、搞遊戲、教你點樣溝女啊。咁樣我哋就諗緊啊，我哋還都埋啲宿醉嘅啦，不如宿醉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飲醉啊嘛，你冇醉點樣宿醉咧？係酒嘅嘛，宿醉。咁就係咯。咁我哋就吸引一個最新嘅節目，同埋我哋都好多謝我哋一個最新嘅拍檔啦，係本地嘅都算係一個好數一數二嘅咁馬來西亞酒商啦，咁佢對我哋都好好啦，俾好多酒我哋去飲啦。咁樣最緊要我哋喺翻嘅節目上係每一集會介紹唔同嘅酒，但係你都可以當我哋係一個平台。點樣講嘅平台咧？今日我哋介紹每一個酒，我哋都同你講嘅價錢。呢個價錢係你出邊買唔到嘅價錢，買唔到嘅，係我哋嘅 partner 酒商 partner 俾我哋嘅 cost price 嚟嘅。咁咪叫兄弟價咯？兄弟價點解冇？係睇我哋節目就兄弟㗎啦。咁樣喺我哋節目點樣講嘅平台度咧，唔好複雜啦。你直頭 PM 入嚟，喺 WhatsApp 入嚟，總之你講喂，我喺個節目睇到呢個酒，我想買，冇問題，我哋就幫你安排。我哋一大班妹女幫你做工啊，幫你落，幫你開晒波啊，開晒波啦。總之都係一句，我哋每一集盡我哋能力去介紹我哋覺得好飲嘅酒，跟住都會有價錢，同埋嘅價錢係平過出邊你賣嘅價錢。OK， 同埋落單我哋會送上門，咁你可以威啦，點樣講？型啦，賣撚到個酒，喂呢條女講，哇你知唔知酒呢個咩酒商咧？OK， 講多無謂，我哋今日介紹咩嘢酒咧？我哋係會有一個主題嘅。咁今日嘅主題係啲咩咧？To Cheers Talk Show， Watashi Nick，Watashi William，Watashi Ernest。咁睇我哋嘅裝扮，今日我哋係嘛咁樣又着晒日本裝又成咁樣，其實呢個滴咗好撚耐。咁樣我哋嘅節目第一集咧，Cheers Talk Show 嘅第一集咧，我哋會介紹日本燒酒，日本米酒，燒喺韓國嘅，因為我之前都跟過啲韓國妹啊。日本叫 Soju 係啦，日本米酒就叫做 Japanese Sake。OK， 咁樣Ernest 可以解釋下日本米酒究竟係點樣去做出嚟嘅？米酒啊嘛，主題都係米啦，同埋嗰個酵水。Yes。咁日本有好多種酵素，3000種嘅酵素，咁有好多種唔同嘅米啊。咁你摻起上嚟嘅話，好多 combination。
就整出好多唔同嘅 sake。咁除咗米酒係點樣做之外咧，阿 William 你又唔可以解釋下咁樣米酒係可以點樣 serve？大家要點樣飲啊？咁樣如果你問我米酒咧，又有熱啦，有熱飲啦，或者凍飲都得嘅。其實我哋做呢個節目之前咧，我哋有商量過好多唔同嘅酒啦。咁樣我哋都飲過好多唔同嘅酒啦，威士忌啦、白蘭地啦、紅酒啦、白酒啦，係嘛？啤酒、燒酒啦、啤酒啦。咁我覺得日本米酒咧係反而咁多酒之中咧係最有 content 嘅。點樣講咧？我哋話齋，因為好多唔同嘅米啦、米嘅種類啦，做出嚟嘅米酒啦。咁樣而方我哋去介紹今日嘅酒莊之外，之前咧，咁我哋要都要 show 一下，今日我哋飲嘅酒係唔使錢嘅，係啊，係 sponsor 嘅，所以我哋都好撚紅嘅個人 sponsor 飲，即係咪有埋醉咯？咁樣等多下我哋會介紹今日嘅酒莊。咁樣我哋今日介紹嘅酒莊咧就係呢個 Shibata Brewery 係嘛 ？Shibata。咁樣我哋循例 before 去講多啲about Shibata Brewery 之前咧，我哋都要循例咁解釋下日本米酒係有4種唔同嘅特徵。OK， 特徵嚟㗎，佢會有係 light 啦、sweet 啦、rich 啊，同埋有 umami pack 嘅。咁樣 umami pack 其實都好多朋友問我 umami 你用一句廣東話係形容佢咧，係形容諗唔到嘅。即係個味道，頭先阿 Alex 我都同佢商量，佢即係人有大陸感，對呢個係大陸嘅味道。大陸嘅，即係你會飲落去鑊氣咁樣有時鑊氣係啦，你點樣解釋鑊氣咧？係咯，咁樣好似榴蓮味咁咯。我就食咗啲廿四嗰種味啊，係即係好似高潮咁嘅同甘崩真係好大分別。即係飲酒飲到高潮咁嘅感覺。咁樣除咗味道嘅高潮，味道嘅高潮。咁除咗飲酒米酒有特徵之外啦，咁樣仲有味道啦。咁佢味道有分為水果味啦，同埋香味啦，同埋比較乾身嘅乾喉嚨喎，都可以咁講，但係佢唔係嗰種辛苦嘅乾喉嚨。同埋佢會有 creamy texture 嘅味，即係比較奶色嘅味嘅。咁樣我哋隨緣都解釋咗日本米酒嘅特徵啊，同埋味道啦。咁我哋會講翻我哋呢個 Shibata Brewery 嘅，係嘛？咁樣 Shibata Brewery 咧，其實係超過196年，196年，係啊，佢仲爭4年咧，就2個世紀噶啦，即係200年噶啦。哇！咁樣佢本身嘅酒廠咧，到而家都係一樣冇變嘅。佢係喺呢個Aichi Prefecture 喺呢個近晒日本啊度啦。咁樣佢哋點解可以生存到200年咧？就係因為佢哋本身嘅地方嘅米嘅水都係好清嘅天然。係啊。咁樣講多無謂，咁樣我哋就係俾大家睇嘅酒莊，梗係冇咁撚簡單啦。如果咁簡單都唔俾你睇啊！呢啲嘢冇咁簡單。咁樣你哋俾少少時間我哋翻嚟，我哋介紹第一個酒 from 呢個 Shibata 酒莊係啊，酒莊屌 Shibata 酒莊。OK， 好。咁今日我哋第一支要介紹嘅酒咧，就係呢支 Konosukasa Jumai。咁呢支酒咧有咩特徵咧？呢支酒咧就係比較重口味啲嘅，咁你又適合凍飲啦、熱飲都得。咁配咩嘢食咧？就平時都係嗰啲煎炸啊、燒啊，比較重味口嘅嘢啦，就適合配呢個米酒啦。咁講都無謂啦，咁我哋開樽啦。咁之後 William 都有解釋過，有好多唔同方式去 consume 啦，去飲啦。咁樣其實佢有熱飲、凍飲。咁樣熱飲嘅方式咧，係啦，我出俾你啦。body 嘅咧，呢個樽米咧顏色就比較大黃多。大黃多少，OK，好靚。比較嗰啲清甜啲嘅咧，就比較大清啲嘅顏色就大。清啲嘅顏色，不過其實呢個比較黃色，好似尿咁嘅色嘅。OK， 咁樣我都要循例咁解釋下咧。大家係你去日本飲酒啦，即係嗰啲女問你喂，即係我覺得可以教少少提示俾大家咧，係威俾啲女睇嘅。咁樣叫咩咧？咁樣我哋呢個燒酒杯咧，其實有個名稱嘅，叫做 Ochoko，即係好長。Ochoko 咁樣咧，嗱呢個你睇呢個咁樣嘅瓶咧，即係裝酒嘅瓶咧，佢就叫做 Tokuri 係啦。咁啊，通常如果大家要飲米酒咧，
如果係熱飲嘅米酒咧，通常最要平均拉到去係40度嘅 temperature 嘅。咁我哋都知道，即係平時如果你去食日本餐啊，煮完一杯sake啦，佢哋就會擠個 temperature 嘅 meter 落去，去量啦。即係你飲到40啊，係你要 maintain 喺個40度度。點解咧？點解你唔可以太熱咧？太熱變咗你蒸化咗個酒嘅酒冇最所以40度係最啱嘅。有冇開39？唔得。可唔可以41？唔得，39個半都唔得，係40，係啦。咁講咗咁耐都未試過飲酒，但係咧嗱，冇爭先，冇爭先，好記得嘅。我知都要講循例講啲嘢嘅。講下先。咁我哋話晒都係 party 噶嘛，係啦。咁飲酒之前，我哋都一人要食包 party 嘅。係啦。好嘅，いただきます。いただきます。乾杯。咁話晒都係醉酒，即係宿醉公司嘅公司啦，係啦，產品嘅公司啦，我哋都要循例食翻嘅 party 先。有一樣嘢好襯㗎，因為 party 都係 formula from Japan 係嘛？ Formulated in Japan，Japan 啱。咁頭先我好似介紹咗少啲啦，咁我其實經過都有一段時間咗啦。我哋嘅酒其實啱啱涼咗嚟，啱啱好40度。但係其實咧，頭先我都介紹少咗嘢嘅。係。當你酒咧濕熱咧，其實喺日文咧佢就叫做asukan，係啦。如果你要去凍飲咧，佢叫做resu。如果你要 room temperature， 即係唔使熱唔使凍咧，佢叫做josu。阿里加多嗰隻嘛。嗱，當場啦，而家我哋走啦，而家就擺亂啦。到 sushi king 就，阿里加多嗰隻咪捉啊，唔見嘛。扮啊，佢撚啦，冇酒。又係咯，咁你飲到添。OK， 咁樣我哋介紹就點樣去飲日本米酒咧？咁我哋會介紹翻少少介紹翻日本嘅禮儀嘅。通常飲日本喺儀式咧，你倒酒你唔可以坐唔可以坐到，要企起身，你要企住度，跟住仲要好撚咁樣撳撚住個肚腩，撳撚住個肚腩。跟住首先咧你就唔可以倒自己嘅杯，要倒人嚟嘅杯先。係啦，通常係乜位啊？嗱，跟住留意到嘛，佢兩個手揸住個杯倒嘅，跟住。咁如果我揸住一個手倒嘅時候，你會冚我兩巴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咁跟住我自己嘅酒點啊？你放翻落嚟先啦。跟住我哋假設斟到佢㗎。唔係佢自己飲啊！屌你老母山！我屌你老母山！即係多少少係中國人嗰啲。係，但係我可以認呢個唔可以講阿里加多嘅。係做咩？因為我係有啲。冚你兩巴。好似入晒。金幣。OK， 咁樣飲勝咧喺即係我哋嘅 show 嘅名咧喺日文咧就叫做金幣。飲你都有一個有個儀式，即係鏡頭嘅喎。可以有個 culture 咁，係。但係如果你左右都有人咧，我就要望天㗎啦。佢倒啦，屌你啊嘛！我哋飲啦，唔講啦。望天拜地拜天啫喎，OK 喎，哇正喎，啱好個溫度真係唔同，係40度溫度，然之後再配合係啦 ，gyoza、沙巴魚，咁因為我哋都要解釋蝦仔叫咩啊？蝦仔蝦條。今日我哋呢支酒咧，Konosuba Junmai 咧就係賣108。Konosuba 係。咁我哋嘅平台 Cheers 呢個 talk show 嘅平台買咧，我哋唔單止送酒，因為我知道大家都唔係成日飲米酒嘅人，咁我哋會有一個唔同嘅 packaging。你睇到大家呢個係聖誕節過後，我哋都一樣會 provide 個 gift set 咧，108溝會得到一支呢個720 ml 嘅 Konosuba Junmai 嘅米酒，同埋會有一 set 呢個盒裝好靚嘅，入邊會有包括埋4個酒杯啦，同埋呢個一個酒樽啦，係嘛？So 呢一套嘢咧只賣108溝，有興趣嘅人請落單。呢個兄弟價，我哋唔係，你只係可以 PM 我哋嘅，一個人試咗。跟住你再去，即係用真心咁樣去講出嚟，呢個酒係究竟係有咩味道啦？你嘅 first impression 係咩啦？即係唔係真愛啊 ？First love， 你個味道係點啊？米酒嘅味。哇！
味道係比較重。你未講完未？好有愛嘅感覺。即係如果佢同普通我飲嘅米酒咧一樣嘅順口、順入口先，第一個順入口。即係其實如果你睇一個酒係唔係順咧，你睇人嘅表情，人嘅表情。如果飲完我試俾你睇，你講先。我啲咧，你好似好辛苦係啊，即係佢比較重口味啲，但係呢啲酒唔一定係唔好嘅。有時咧第一啖入嚟，佢嘅 after taste 出嚟咧，點解日本人同埋韓國人飲酒飲完要出嚟？你知唔知點解？下出嚟真係唔知喎。其實真係嘅，因為係咪？你當你飲落去，你噴翻出嚟個氣出係咪？你 after taste 先會嚟。如果你係焗撚住，就唔會有個 after taste。即係你點飲都唔係有嗰個 taste。所以其實你飲呢啲米酒咧、燒酒咧，你係 enjoy 個 after taste 咁樣。你問我順口得嚟，翻嚿 gyoza 先。食，順口得嚟有米味，有米味。但係如果你問我咧，如果你叫我俾個 rating 咧，我自己飲咧，我係俾7分。咁佢3分輸喺邊度咧？我覺得佢唔夠近。我唔夠近，佢有個味道入口好，即係你會 feel 到咧，你酒精可能佢係因為佢係飲埋熱嘅關係啊，所以你會 feel 到入來，佢跟住你慢慢 feel 到佢入嗰個胃，嗰個酒慢慢入嗰個胃，跟住個 after taste 出嚟係正嘅。所以我同你講，如果呢個酒咧攞嚟溝女咧，我會俾8分。我俾8分。溝女一去唔爛入口，第二去16%先 alcohol level 都好容易醉啊。跟住你再配下食物咁樣啊，即係配下啲乾糧啊，呢啲叫做 snacks 咁樣啊，呢啲叫做 appetizer，即係呢啲又可以係講佢係配酒菜嗱，比如講呢啲我哋呢啲咗㗎配酒菜咁樣，呢啲配酒菜，呢啲後菜係後期嘅喎，後菜因啊，後菜其實酒係一樣配嘢食㗎。因為人生都係唔食飲㗎嘛，當你飲紅酒啊、wine 嗰啲咧，你係飲嚟令到個酒，即係你會配食物，你會配食物。比如講你飲紅酒食牛扒，但係當你配牛扒，你係飲到個酒比較好飲啲。咁呢支 Konosuga 專賣咧，我哋而家賣嘅價錢咧係108溝，包個好靚嘅盒裝，入邊會包括4個杯啦，同埋一個酒瓶啦，咁嘅酒瓶啦。咁呢支酒你問我哋3個咧，我係覺得咧攞嚟送酒送禮就啱啦，送禮啊！咁樣同埋你食物咧係啲酒一小手嘅食物，譬如講啲gyoza、巴闊啊、薯條嗰啲我都可以啊，薯條都可以係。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 icebreaker 咯，即係話你約條女出街，我哋哎呀我唔想食啲咁 heavy 嘅嘢，我減肥啊，咁我不如我哋嗌啲酒蝦gyoza嚟食下啦。同埋我知道一支酒好襯呢啲嘢嘅，哇幾咁冧，一支米酒，但係我唔飲酒驚肥啊，米酒喎。係米 Konosuga 做米。好啦，俾陣時間我哋再介紹第二支酒。咁第二支我哋今日要介紹嘅酒咧就係 Junmai Ginjo， 係 Konosuga Junmai Ginjo， 同一間酒莊出嚟嘅酒。咁第二支飲嘅方式咧，我哋會飲 Riso 就凍飲啦。係 Riso。開之前我同解釋下大家，呢支酒我哋會賣緊係我哋嘅 Konosuga Junmai Ginjo 賣嘅價錢係108，但係個酒樽靚咁撚多嘅。唔同嘅 range 係啊，咁你唔好賣過，大佬睇幾咁 high 啊嘛酒樽係嘛？成日酒樽都贏咗先啊！哇！你睇到哇！我開皮帶喎，好撚性感哇！都仲有得玩。我仲有 cork 嘅添嘛？問下。呢個冇呢個 aluminium foil 嚟嘅啫，臭物味喎。係喎，臭物味係咯，所以其實下一集我同你講點解臭物味，因為我哋未合到，係咪真係臭物味？係，但係你個酒係香喎。係喎，係喎，咁幫大家解釋下，咪呢個係咯 Junmai Ginjo 嘅分別係咩？係。咁但我冇忘記頭先大家知我哋介紹嘅係叫 Junmai，咁佢就加咗個 Ginjo。你介紹咧我就倒啦。味道啊，佢嘅 profile 唔同啲。咁 Ginjo 咧係就比較香啲。
嗱，呢樣嘢最大分別係頭先我睇到個顏色啦，真係唔同咗㗎。頭先嗰個就比較熱氣嘅料，熱氣嘅料，少水嘅。呢個咧都唔係話冇熱氣，有飲咗2個列係有少少熱氣嘅料，係嘛？可能陣間我哋再介紹第3支酒咧，係完全冇熱氣嘅料。一啲熱氣都睇唔到啊！當大家去到日本店嗰度，你有咩啊？我係冇熱氣嘅料。OK， 講多無謂，我再倒酒先。呢個儀式屌你神！屌你神！すみませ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即係真係望天㗎。好明顯咧，即係如果 compare 大家知我哋介紹嘅 Junmai 咧，咁個 Junmai Ginjo咧，佢嘅分別咧就係去尖啲佢嘅味道。大家知你聞過佢嘅味道係比較飲落去就好似31歲嘅女人。呢個飲落去咧，你就 feel 到一個好 playful 嘅26歲女仔咁樣樣。有嗰個 peach 嘅感覺。佢有一種比較闊花香味嘅花香即係用味。嚟解釋嘅話，呢個就比較 modern。頭先我咁樣解釋唔用咩？唔係 modern， 31歲女人。係第一26歲嘅女人，26歲嘅靚女，比較 classic，即係有比較有女人味啲啦。係咯，就頭先我即係我簡單講嘛。跟翻你嘅話，比較有女人味。 36歲嘅36歲嘅22歲22歲嘅所以一個咧就用 Chanel No. 5嘅香水，呢條女就用 D&G Apple 嘅香水，即係簡單解釋啦，即係解釋都唔使多啦，都係108溝，其實都係今年我哋嘅盒裝啦，好靚嘅盒裝啦，可以帶走4個杯啦，一個 flask 啦咁樣啦，咁樣循例都解釋下食咩嘢配咩嘢食物啦，咁樣呢種酒咧，我哋呢個 Junmai Ginjo 咧。 Range 咧就適合燒烤啊、火鍋啊。火鍋鮮杯啊，呢個企得好興係Yakiniku嗌一支 Junmai Ginjo 108溝，凍啊嘛，係啊，凍咁樣凍啊，食熱凍啊嘛，食熱啊嘛，你燒緊啲粥俾條女飲，跟住再整緊溝20幾歲靚妹一流。哇！即係熱凍喎，一流。但係講明啦，108溝喺我哋嘅平台買嘅，係出邊買唔到108溝。如果我呢支嘢去餐廳買啦，最少咪2-3嚿水，最少兩3嚿水。 2嚿幾3嚿水啊720 ml 一仔一女飲啦，即係一拍拖飲啦。抵到啦。一對情侶抵到難啊！應該1粒鐘得啦，下邊得。但係如果喺屋企唔同啦，如果屋企你話冇相干，我屋企煎啲 Yakiniku 俾你咁嘅樣，叫嗰啲平 Yakiniku 去當當機買3粒鐘搞埋啊，2支108溝乘2 ！package 啊，108乘2咯，216，216溝爆屌。都溫色包屌，唔係爆屌 PM， 有興趣啊包屌加1 PM。好啦，我哋介紹完 Junmai Ginjo 之後咧，我哋翻嚟我哋會介紹我哋最尾嘅，唔係第3支，第三支酒啦，係啊，係。OK， 今日我哋第3支要介紹嘅酒 Junmai 大Ginjo。係啦，所以喺呢個 Konosuke 呢個同一個 range 咧，呢個係第3支，係 Junmai 大 Ginjo 嘅。OK， 咁樣 Junmai 大 Ginjo 嘅特色同埋其他2支咧係有咩分別咧？俾個鮮甜清同埋香，同埋帶 fruity 啊嘛。fruity 啊，水果咯，水果味係啦，鮮比較帶甜佢。帶甜啊！呢個咧其實咧最適合係講幫女朋友啊、老婆啊、情人女性嘅朋友啊。情人好多時因為女仔比較中意飲甜噶嘛，咁樣就大多數咧都係呢個 range 嘅。我呢個顏色呢個顏色都好熱氣下。啱啱開完喎，係飲咗米酒，日本米酒識講啲係有多少㗎？哇！呢個香好多喎，係喎，即係我同你講啦，呢個香好多。今日我哋3個試晒呢3支，咁一樣我同你講係一個事實，冇一支係同味嘅，冇一支係同味，係唔一樣味道啊！係即係特別就喺度，佢唔係味道，你飲落去你都會知道佢係米酒，係但係佢係一個 after taste 同埋佢入口嘅味唔同，入口個味同 after taste 都唔同係嘛？同埋我哋都要介紹下今日呢支頭先我哋有講個價錢喎，128，OK， 128 128。今日我哋介紹3支酒啦128啊，128即係128啦，即係我哋今日我哋介紹3支酒咧，呢一支咧係大
低建築，專賣低建築，專賣低建築比較 premium 嘅。 128 128，咁其實你問我咧，我飲落去咧，第一杯咧，我已經知道呢個係 premium 啲嘅。如果你要黑埋眼飲頭，我忘記講咧，陣間我哋會一個 challenge 嘅，我哋係黑埋，我哋會 blindfold 咧去試下睇咧，配翻到嗰個 brand 出嚟，即係呢個邊支我邊支，輸咗嗰個人咧飲晒，唔係啊，飲晒㗎，飲晒㗎啦，佢就會出錢咧，請我哋去日本聊，去探呢個係啦，酒探嘢啦，喺個 Pavilion 嗰個日本 floor 度。我又去6樓，唔係啦，我哋講翻口㗎，我輸咗嗰個人咧會出錢買一支 ，OK， 會送俾 first tree buyer 嘅。誒 OK 喎，OK 喎，我唔理你買啲咩，即係 buy one free one 㗎咯。係啦，buy one free one，我唔理你買啲咩，總之係送㗎啦，即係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咁樣嘅嘢啦。咁樣大家你哋要試咧，就真係要試清楚。誒，我再講多次，128嚿 Konosuba 專賣大中國，大建築，大建部啊128嚿，128嚿，128嚿，129嚿包咩咧？包我哋一個好精美嘅盒。係嘛？呢個係聖誕節嘅 package， 聖誕節嘅 package， 係啦，唔睬佢。咁樣如果你過年有過年嘅 package， 過年嘅 package， 如果又冇過年又冇聖誕節，有一個好普通嘅 package， 好普通嘅 package， 好普通嘅 package。咁日本會包括啲咩咧？除咗你揀嘅酒之外咧，會有包括呢一套好精美嘅sake set。哇！係啦，sake set，好靚，係啦，睇到嘛？大家睇到嘛？哇！真係睇到嘛？好精緻，好精緻。嘅頭先第一支咧，35歲嘅中年女人，36歲中年女人，22，係啦。如果你要我俾呢支咧，18啦，有稱啊大佬，合法嘅。18 OK 啊，苗條淑女。你問我唔係喎，我覺得佢係一啲20，最多係21啦。佢係啲，我飲打一啖落去，我感覺就係富二代。有錢女，有錢女，如果你溝有錢女，你就係帶佢。唔係啊，佢係皮膚靚靚滑滑嗰啲，即係飲燕窩長大嗰啲啊！飲燕窩長大啲有錢女。咁咪即係等嗰啲我哋所叫咩啊？嗰啲男仔千金小姐，或者千金小姐咁男仔叫。即係平時我慢慢諗，平時我哋啲咁嘅麻甩佬出街咧，係永遠唔會昆到啲千金小姐噶啦。30幾歲晏啲有啦 ，OL 女啦，機會大啊！呢啲20零歲靚妹喺 club 揾到啦。嗱，依個就唔同啦。OK，Konosuba 專賣大金國咧係一個好 premium 嘅富二代，有錢女。平時咁嘅形容係我咁樣形容，我同你講，我講咩嚟形容我？形容女啱喎。你知我同老婆仔女都係咁講嘢嘅。我係形容佢哋咩？我哋講咁多，我 after hour 見。我哋 choose 我哋唔講啲啊。OK，so 35歲中女，22歲靚妹，富二代，有錢女，OK。118啊，108，128，128，128，呢個價錢你都知道。只多20蚊，你可以享受一個 premium 嘅富二代，富二代有錢女嘅感覺。喂，我哋講，我都好想飲多啖。有啊，斟過俾你咧。等緊你乾杯。我哋飲多啖，跟住我哋再講配咩食物。係啦，乾杯。即係個手要遞住啊！你音都唔同呢個，即係而家係，唔係正話係，呢個咁要試再加喎。我想，想。呢個真係想再飲。呢個配食咩啦？咁啊配，你繼續啊。佢係比較，佢應該係配啲比較生嘅食物，比較生蠔啊，係嘛海膽啊，龍蝦刺身啊咁樣嗰啲，所以佢嘅配嘅食物都好 premium 嘅。我哋可唔可以飲晒嗰啲？係咯，你搞唔緊富二代？搞唔慣富二代。你搞唔緊富？我真係中意飲啊！多謝，我真係中意飲啊！頭先我俾咩咗？頭先我108乘以2，搞唔慣，搞唔起。216包屌加1啊嘛，係嘛？頭先呢個咧。冇呢個溝唔到，呢個你搞唔到。呢個係俾咗啲咩人咧？呢個搞晒啊！呢啲俾我啲人有 dream 啊，一個 dream。咁你睇下我哋呢個加上我哋嘅酒可以啊，我哋嘅你識唔識酒代理啊？個酒代理知道㗎啦。咁我哋嘅 sponsor 今日咧就係 MFD。咁樣係攞出嚟啊！冇咁孤寒，攞出嚟睇下，冇咁孤寒。MFD。你繼續睇，我繼續寫。MFD 係咩公司咧？佢係一個本地一個數一數二㗎，都算係酒嘅 distributor，酒代理商。我哋推緊係呢幾個呢個牌子咧，係馬來西亞。係啊，總代理。所以你出邊咧，如果你見到呢個酒嘅咧，係都係
NFD 嘅。咁 NFD 係我哋尊貴嘅 partner。係今日我哋飲嘅酒、食嘅嘢都係佢包嘅。搞掂晒。So 你諗住大家我哋今日介紹完嘛？錯啦，我哋介紹咗35歲中女、22歲靚妹同埋一個有錢女之後，哇！你估唔到？哦，你講咧，介紹一個呢一支咧真係大家中意咁咧。阿 William 死猛加碼你喎，死猛加碼，你睇死猛加碼，真係死猛加碼。啊，唔好忘記 NFT 係嘛？仲有係 Reddit 嘅，頭3個人買3支3嚿水，送到你屋企門口。有冇包運輸費㗎？我哋運輸費自己搞掂啦。係，我哋係冇包運輸費嘅，因為我真係賣到好撚平嘅，包唔到運輸費嘅。所以頭先係解釋啊嘛，2支而家8包屌嘅加1，唔係包屌加1係嘛？有興趣嘅人加1，咁樣個3支108係嘛？係128。咁而家我哋3支頭3個人買嘅咧，3支3嚿水，包富二代，包唔得，唔講啲粗俗嘢啦。加3，有興趣嘅人寫加3，點解做到好似嗰啲加3直銷啊？直銷唔係啊？係咁。阿 William 其實做過 live 㗎，你唔係做過 live 直播王子，去直播王子。我唔做呢啲嘢喎。唔係最緊要嚟加3咧就開心嘅，咁開心咧就係 Christmas 同埋過年嘅 support 嚟嘅。我呢個 premium 真係得。呢個係大專個。OK，俾少少時間我翻嚟介紹最尾一支酒。咁樣今日我哋最尾一支要介紹嘅酒咧，就係呢個 Konosuga Umezu。Umezu 係 Konosuga Umezu 酸梅酒，酸梅酒係酸梅酒，唔係酸梅水啊。其實呢支酒咧，你問我係嘛？酸梅酒，咁佢係 plum 係酸梅酒。你問我哋3個大男人，我哋唔試啦。呢支酒講多無謂，88溝都係有呢質嘢。係嘛？咁樣俾邊個飲咧？俾女飲。咁俾女飲係飲咩咧？唔係食緊正餐飲嘅。呢支酒咧係基本上係介紹大家去食甜品啊。嗰個計劃係其實俾老公買嘅。啲老公嚟賣酒咧，就賣俾自己咧，又冇諗到老婆。所以應該賣俾老婆飲嘅。慢慢我俾老婆啦，你買啱大堆嘅酒俾你自己，跟住你買翻一支咯，翻嚟交差啊！老婆，我有賣俾你嘅。哇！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咁我又唔會屌鳩你用咗幾千蚊買個酒，用一個88溝就可以抵到爛啦！今日阿 Ernest 介紹，咁我哋再重複 replay 一下今日介紹過嘅35歲嘅又即係又好似35歲嘅味道。阿 Jun 米 ，Konosuga Jun 米係嘛？味道有少少重味，感覺重口味，有少少重口味，又唔會好重，又唔會好濃，所以感覺上咧就好似一個35歲好靚嘅女人喺你床度除咗衫。曾經好靚過嘅，有35歲都好靚，大佬35歲好後生啦，好後生啦。咁第二個要介紹嘅咧係我哋有呢支，當忘記講啦，108溝一套108係一套。第二支我哋有 Konosuga Junmai Ginjo，係108，都係108。呢個就22歲。佢感覺佢咧一飲落去第一啖你會 feel 到哇，好陰啊！佢好似紅酒嗰種感覺。唔係佢有少少清甜 spike 到個味，總之你 feel 到個味，好有 fruity，好有感覺。但係佢呢個捽頭好香啊！呢個係記得聞，好似一個22歲有臭狐嘅女人。記得聞。雖然有臭狐，你聞一聞有臭狐，但係個閪都係。但係你飲咗個口，你飲一飲落去，你飲一飲落去唔同嘅。係。食咗翻。好嘅，到今日我哋最佳挑選嘅，我哋3個同埋我哋嘅工作人員都認同係最好嘅。大家點樣睇最好咧？嗱，你睇到嘅我哋飲咗有幾多？呢個係差唔多飲晒㗎啦。呢個我仲要屌住，喂，唔好飲晒啊嘛。Konosuga Junmai Ginjo Premium 嘅，係啊，都係算 premium。同埋我哋3個今日係10分，叮10分，128溝都係成套嘢。呢個你俾我感覺係飲咗第一啖咧就係富二代有錢女，嗒個杯落。最尾一支要介紹嘅咧係 Umezu， 咁頭先阿當時有解釋過啦，呢支酒咧都係交差嘅，係交差酒嚟嘅，交差酒唔係話唔好飲。係咪有試過好多把你去賣酒翻屋企，老婆問你有冇買酒俾佢咧？冇，係啦，唔知點。係啦，即係你買咗成千蚊酒，請啲朋友飲，你賣翻88蚊，
18級。搞掂你呢支我哋今日就唔開啦，呢支咁唔開啦，唔開啦。咁我哋翻去等你哋表演啊！我哋唔開，我哋翻去就請老婆飲啦，係嘛？我哋翻去請老婆。雖然都係 sponsor 嘅，做咩我哋唔開咧？又唔係唔飲得，係嘛？咁樣我哋就擠喺一邊。咁樣我哋最尾個環節，我哋會搞個 blind tasting 嘅。咁個 blind tasting 咧就會輪流冚字眼，每一個人坐低，一個人坐低，輪流冚字眼去飲翻，跟住去配估翻係邊支酒。OK， 俾咗時間我準備。全部都有。而家先問一先 Cheers Talk Show。OK， 而家我就要試飲呢個 blind taste 啦，係嘛？咁樣我就摸第一杯先。首先聞一聞啦。嗱，一飲就知啦。呢個係22歲靚妹，轉落第一杯先。35歲，中年靚女，除晒衫，有少少墮個波，但係 OK， 味道仲有。我 correction 冇啊，第一杯係22歲靚妹，有錢女。咦，中年咧？呢個係35歲女人。OK。Review。送我試第一杯啊！哇，唔光嘅。你還在前面放這3個酒。36歲、22歲、18歲。哇！呢個花香鮮甜 ，premium 嘅，有錢女哇，好似有啲近喎。呢個係22歲嘅靚妹。35、22，富二代。哇！哇！咁樣我哋嘅 blind taste 冠軍啊，咁樣阿邊就唔犀利啊！我真係睇住你，哇！真係你 taste 到係。真係每一個你都 taste 到好準，好有味道。即係我哋再循例咁樣去如果你留意到Ernest 冇喺度咧 ，Ernest 走咗啦，親戚死咗。但係頭先嘅 result 咧係William 估中3，我估中1，同Ernest 估中1嘅。咁樣我哋兩個都1咧，咁樣就點樣咧？我哋會一人買3支。所以頭先我哋講頭3個 buyer 啊嘛，因為頭6個 buyer 咧買咩嘢都送1支㗎啦。頭6個 buyer， 再重溫下我哋今日飲過啲咩嘢。咁樣第一支咧有 Konosuba Junmai，即係由我哋 Cheers 去嘅 definition 咧就係35歲嘅女人，35歲嘅靚女，老得嚟又唔太老，又有味道，波有味道，啱好。Konosuba Junmai 108溝，買一支，又包括一套好靚嘅 packaging，有杯啦，有樽啦，有成個樽，你可以浸。即係 Konosuba Junmai Ginjo，係啦，你感覺啦，飲落去咧就好似一個好年輕嘅女仔咁樣。中年係唔係？點解22歲啫？好年輕嘅00後飲落去，哇！好辣椒嘅味道咁樣啊！今日我哋嘅主角，你Konosuba
專賣大天哥。做咩大天哥？哇！呢個好 premium 啊！今日講真 premium，因為佢幕前幕後都會俾10分嘅，飲落去嘅感覺就好似一個有錢女嘅感覺。飲到啊！係啦，真係飲晒，真係飲晒，真係飲晒。即係如果我哋唔係停止，我哋幕後啲人咧飲晒咗佢。但係你要知道咧，依個咧專賣咧係通常我哋會 recommend 你熱飲，飲落去會喺個肺嗰度出嚟，個 aftertaste 出嚟。同埋呢個專賣堅座同埋專賣大堅果咧，我哋係建議你哋凍飲嘅，係凍飲嘅，但係真係正。OK， 唔好忘記啦 ，Shibata Brewery 啦，今日我哋介紹嘅酒倉咧係 Shibata Brewery， 今日四支酒咧都係 from Shibata Brewery 嘅，咁我哋都唔好忘記我哋 Umesu 係啦，呢個係送俾我哋嘅老婆，係啦，係啊 ，Ernest 唔喺度啦，解釋唔到 Umesu 點樣用啦，我哋其實我覺得好奇不如你想知啊？我哋，誒攞酒杯嚟。即係女人比較中意飲啊，佢好甜，係酸酸地甜。即係呢個，即係其實你問我 white wine 白酒就好似白酒，你食甜品啊、食油啊、食激啊，呢個飲係真係最正。但係你正餐咧，我覺得真係唔係好配啊。桔仔酸梅，桔仔係啦，桔仔酸梅，即係桔仔味咁酸酸地咁，但係好開胃。點解所以講食甜品咧？因為食甜品即係比如講你去食 buffet 嘅，食 buffet 哇，你食好多激好食，好飽好脹，咁食一杯又有杯咧，有一杯呢個即刻嘅腸胃就好咗啦，舒糖係啦。即刻腸胃好啦！收工之前咧，真係多謝收睇我哋 Cheers by Party 咧嘅第一集。我哋呢一集呢個節目咧係會越拍越多嘅，好似我哋 After Hour 都拍開20幾30集咗噶啦，我哋都玩得好開心。所以我哋今日呢個係第一集，即係如果大家睇到唔好睇嘅咧，即係多多 comment。冇得啦，係咪？冇即係唔好見怪，因為其實我哋講真都係頭先我哋一開始已經講過，我哋拍任何節目我哋都冇劇本嘅，我哋冇劇本嘅，我哋冇劇本冇背過嚟嘅，所以我哋真係要拍就拍咁樣。所以我哋點解要拍就拍咧？我哋係因為大家真心嘅一面，好似我哋 After Hour，我哋真係哇飲醉咗好玩，開心就開心，唔開心就開心，真係玩咯。咁我哋今次呢個 Cheers 嘅節目咧都係一樣，好飲咪好飲，唔好飲咪唔好飲，係嘛？因為有句講真，今日如果我哋俾 rating 嘅咧係有8分、8分半、10分，係啦，真係富二代，搞有錢女。OK， 都係嗰句，你哋大家唔好忘記。OK， 今日如果3支一齊賣嘅咧，係會賣3嚿水，300球，300球你可以加3，係嘛？300球加3就係3，即係加3啫，加3就可以買到個 package，即係 ready for 頭3個人嘅。頭3個嘅，因為頭先唔好忘記啦，咁1 2 3，Ernest 同我就輸咗啦。今日嘅 blind taste challenge， 我哋係每人會賣3支酒出嚟嘅，即係先到先得。OK， 你賣第一個，我哋就送1支。但係你送邊支冇得揀，我哋揀俾你㗎啦。咁多無謂。OK， 多謝大家收睇我哋 Cheers 嘅第一集。我哋而家唔會 set 定一個日子話每個星期幾會做呢個節目。啱，係啊，因為我哋其實做咗一個好大嘅 planning， 除咗我哋同呢個酒商 MFD 之外咧 ，MFD 係我哋傾咗個好長嘅計劃咗嘅，因為我哋係一個成個 project 成個 campaign 嚟嘅，係，所以我哋Party 你知啦，幫助宿醉嘅產品啦，咁我哋都好想進入呢個賣酒啦，俾大家去介紹大家唔同嘅酒咁樣啦。所以你問我呢個節目幾耐播一次我唔知，但係我應承俾你哋知道，我一定會再翻嚟。We will be back. I will be back. OK， 我哋講個日本話而家，拜拜點樣講？拜拜啊！Sayonara，屌真人個。